一場席捲美國嘅暴風雨，星期三喺路易斯安那州形成龍捲風，導致一名男童同母親死亡，並喺密西西比州摧毀活動房屋同埋養雞場，對周邊嘅南方州份形成威脅。呢一個巨大嘅暴風雨為北部嘅大平原地區造成類似暴風雪嘅狀況，仲預計會對阿巴拉契亞同新英格蘭地區帶嚟更多嘅降雪同埋結冰。暴風雪為南達科他州帶嚟嘅降雪超過咗61厘米。路易斯安那州北部嘅政府部門花咗幾個鐘頭時間去揾喺星期二下晝龍捲風襲擊中據報失蹤嘅一名母親同兒童。當地驗屍官辦公室話，8歲嘅利特爾嘅屍體星期二晚間11點鐘喺一個叢林地帶被發現，佢嘅母親史密斯星期三凌晨2點半被發現死喺一個暴風雨嘅廢墟下面。當地警長瓊斯話：佢哋嘅房屋被摧毀，兒童被吹到去804米之外嘅地方。佢嘅母親嘅屍體喺距離佢哋活動房屋隔一條街嘅地方被發現。警察嚟到佢哋嘅地址嘅時候，只係睇到一個混凝土板。路易斯安那州州長愛德華茲對記者話：你去檢查下房間，房間唔再喺嗰度，所以你點樣去檢查呢？預報星期三話，墨西哥灣沿岸地區預計會有更嚴重嘅風暴，會出現新嘅龍捲風。路易斯安那州、密西西比同埋阿拉巴馬州嘅部分地區星期三都發布咗持續龍捲風嘅警告。喺路易斯安那州北部嘅聯合教區，法密維爾市長克勞話，星期二晚間一次龍捲風嚴重摧毀咗一個有50戶家庭居住嘅住宅樓宇，消滅咗附近一個拖車公園，附近仲有30個住家被毀。